29.8萬可以買到一個中山點樣嘅物業呢？大家好，我係阿奇。嗱，今日呢就帶大家去睇一個樓盤，總價29.8萬就可以買到一個70年產權嘅複式單位啦。嗱，究竟呢佢係點樣嘅情況？係咪真實嘅價錢？我哋而家馬上去睇睇啊！各位觀眾，我而家咧就嚟到現場啦。嗱，先睇下佢嘅外觀先。嗱，大家見到嘛？全部都係現樓嚟噶啦。OK，嗱，大家睇下29.8萬買複式三房，呢個唔係我講嘅吓，係發展商佢講嘅吓。嗱，呢個樓盤咧就叫海柏風景啊，大家認住呢個名啊。OK，嗱，佢樓下咧好在咧有粵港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啊太子。咁目前嚟講咧，一日咧有2班車。咁第一班咧就係早上嘅10點鐘，第二班咧就係下晝嘅4點鐘。咁平時咧你喺邊度等車咧？嗱，呢度香港專線嘅候車室。你平時咧一落樓喺度等車就可以直頭翻香港啦。OK。嗱，而家再帶大家睇睇佢出邊嘅環境係點樣嘅。嗱，有冇見到嗰度啊？嗰度咧其實係珠海嚟噶啦。嗰度咧係一個工業園區。呢啲嘅話咧，佢唔係話污染性好大嘅，佢主要咧以新能源為主，新興科技為主嘅。我哋而家行出去睇睇出邊嘅環境係點樣。咁包括咧佢樓下有冇啲餐飲食肆咁樣。嗱，呢邊全部都係珠海。嗱，我哋呢邊咧就係三鄉。OK，佢呢邊嘅話咧，呢度做衫嘅，呢邊有個便利店，呢邊有個豬腳飯。嗱，一落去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做衫嘅為主，下邊咧仲有少少嘅鋪咁樣咯。咁如果你真係買咗呢度，由我哋呢個樓盤位置咧，一定要開車或者係 call 車先可以去到大型嘅商場啊，同埋食嘢玩嘅地方。嗱，出邊嘅環境咧大致係咁樣。咁我而家咧就入到呢個小區裏邊啦。嗱，就係呢一座啦。呢一座咧就係70年產權性質嘅公寓嚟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呢個物業中心啦。其實呢個小區唔大，咁大家睇下。嗱，呢邊咧全部都係啲山嚟嘅。咁呢個項目咧佢有公寓啦，嗱，公寓同埋呢啲住宅。咁住宅嘅話咧就全部賣晒啦。咁而家咧就剩翻呢一座，全部都係複式嗰啲公寓嚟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佢嘅外立面。呢個視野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睇睇佢係點樣嘅。我而家咧就上到實體嘅示範單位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9樓，因為呢度咧有2類產品嘅。咁咧2樓開始到4樓係託管嘅，即係出租託管嘅。咁9樓開始咧打上咧全部都係自住嘅。嗱，我哋依家睇呢個咧就係自住為主嘅。56個方，一入門咧佢有個大門啦，一入門就係廚房，開放式嘅廚房。呢邊做咗餐邊櫃啊，餐邊櫃。咁呢邊嘅話咧，預留埋一個冰箱嘅位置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上翻2樓嘅，我嚟慢慢睇啊。呢度咧仲有一個細細嘅儲物空間。嗱，56個方咧做到3房複式，佢嘅層高咧係4.9米嘅，完全都唔頂頭嘅。佢1樓咧係只做咗1間房嘅啫。咁1樓嘅呢間房咧，其實佢嘅面積咧都唔細嘅。嗱，呢邊咧你仲可以做埋一個衣櫃。嗱，呢邊嘅景觀睇翻我哋嘅山景。咁睇山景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北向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出嚟陽台。嗱，陽台咧喺我哋呢邊大陸呢邊吓，全部係贈送一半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出邊嘅呢個環境，呢個環境得唔得？再睇下佢嘅外觀。嗱，
呢度一樓、二樓，咁我哋依家上二樓睇睇啊。我哋陣間咧都會睇翻嗰個出租託管嘅嗰兩個示範單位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洗手間，完全冇開燈嘅情況下咧係暗圍嚟㗎嚇。即係阿琪咧有嗰句講嗰句嘅。嗱，呢度咧開始左右兩間房，嗱50幾個房做到3房係好實用㗎啦。呢邊咧你做翻客房都冇問題。嗱，呢邊景觀咧全部都係睇翻山景嘅。呢度咧你可以做翻一個主人房咯。嗱，呢度衣櫃佢都設計好㗎啦，三邊落床位，嗱呢邊中空位 OK 啦。呢個咧就係以自住為主嘅一個單位啦。我哋而家落去2樓睇睇出租嘅兩個單位係點樣嘅情況。嗱，我而家咧就落到2樓嘅位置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翻咧，其實呢個單位同埋呢個單位其實係一個單位嚟嘅啫。咁咧佢嘅面積咧係56個方，只不過咧佢係隔咗2間房，即係平時咧一間出租一間自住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呢間房我哋入去睇睇，其實呢間房咧同呢邊係一樣嘅，因為呢邊打唔開門啊。我哋就嚟睇睇呢一間房，即係56方一半就係20幾個方啦，就係做翻呢個酒店託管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大家睇睇，一入門咧佢係有道門啦，呢邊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其實呢種咧就係酒店咯。大家睇睇，呢邊咧就係一個洗面盤，洗面盤呢邊咧就係瞓覺嘅地方啦。其實呢個單位咧20零個方，可以一眼睇晒啦，即係簡單咧可以俾大家望一望佢係點樣嘅情況咯。OK 啦，大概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咁咧我再同大家做翻一個總結啦落去。我哋樓就睇完啦，我簡單咧同大家做翻一個總結。啱啱所講嘅29萬8呢個價錢咧，其實咧佢嘅係2樓嘅價錢，而且咧係朝北嘅，而且咧係無坯㗎。咁如果想要精裝嘅，包括2樓嘅話咧，你要加多9萬蚊精裝上去。即係簡單嚟講咧，就算2樓、3樓、4樓最平，你都要去到40萬精裝。咁如果去到9樓以上嘅話咧，基本上咧要去到56萬㗎啦。包埋精裝就係我哋啱啱所見嘅嗰一間單位。嗱，呢個價錢咧，大家可以參考下，即係29萬8係有嘅，只不過咧係無坯2樓北向。OK， 咁至於呢個樓盤值唔值得買，我覺得咧要睇翻你哋嘅預算同埋需求。咁譬如話你手頭上只有20-30-40萬，嗱呢啲我覺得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，翻嚟度假養老，價錢唔使太貴，而且咧全部都係現樓嚟噶啦，冇一啲風險。如果呢度係樓花嚟講咧，我係完全唔建議大家去買嘅。嗱，呢個樓盤咧，優點亦有，缺點亦有。咁缺點咧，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呢邊嘅配套就一般般，你出去都要揸車同埋 call 車嘅。嗱，你上去食飯地方啦、玩嘅地方啦，都要call 車10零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咁翻到關口呢個位置，翻到關口咧，都係需要大概40分鐘嘅時間嚇。呢個咧係實話實講。OK， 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咁樣嘅一個單位嘅話咧，可以喺我嘅評論區留言俾我，或者點擊我嘅 WhatsApp 就可以揾到我啦。我將呢度嘅資料發俾你哋了解下。